OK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就嚟緊第一次去瑞士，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啲小 tips 嘅。咁好啦，咁呢個亦都係我第一次拍呢啲咁嘅 YouTube video 啦，就大家唔好太介意個質素或者 skillset，OK。咁咧，長話短說啦，咁今日想同大家講咧，就係講兌錢嘅。咁雖然咧瑞士就非常非常之發達啦，啲 credit card 咁就唔需要兌太多 cash，但係咧有少部分譬如啲可能小店啊或者餐飲業咧都係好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發現咗一間非常之抵嘅找換店。咁佢嘅匯率咧仲平過網上面店會價。咁我哋望下而家今日幾多錢先？OK，今日係瑞士法郎係 CHF。OK，咁咧1蚊港紙等於，sorry，一個1蚊法郎等於8.83嘅港幣。咁所以如果係睇兌換點睇咧，就係睇佢個賣出價啦。如果係低過嗰個價錢咧，就代表平咗。咁咧呢間叫銀豐嘅找換店啊，呢個佢今日嗰個匯率嗰個價錢，同埋咧我真係去唱咗，咁大家有興趣，我俾翻張 receipt 俾你睇啦，真係呢個價錢咁樣嘅。咁你估下佢幾多錢？噔噔噔噔，OK，係8個7毫9啊！人哋網上都講8個8毫3，但係佢係8個7毫9，所以非常非常之抵，所以我都忍唔住搶到咗少少錢啦。但係咧，我都睇過佢其他，即係佢嘅歐羅啦，同埋英鎊咧，又唔係真係爭好遠。咁譬如歐羅係8個4毫9啦，佢而家係啦呢個。8.489，咁而家個網上價錢咧都係差唔多，咁所以見到起碼佢係 on par with 你個店會價，可能比其他嘅找換店好啦，但係未去到平，咁係好 make sense，一般都唔會平過店會價，只會貴過或者係差唔多，咁所以大家就記住可以去睇下啦。不過有幾點要注意嘅，第一佢哋點喺荔枝角C 出口，唔記得咩出口啦。但就好近啫，5分鐘行到噶啦。OK，第二佢就要用身份證啦，同埋電話登記嘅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好介意嘅話咧，要留意啦。第三就係如果你唱啲比較冷門嘅貨幣，今日有個人咧就唱啲阿聯酋幣啊、沙利阿拉伯咧，咁佢就好似冇就要訂嘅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去啲比較冷門嘅地方，記住去 WhatsApp 問。最後一樣嘢就係佢呢個咧，你打翻上去之後，佢有個網站，你可以 WhatsApp 問佢咧，都見到今日嗰個匯率，咁其實都係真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幾方便。好啦，今集去呢度，遲啲再見，拜拜。